魚苗啦。咁啊，呢個都發酵咗好耐啦。咁啊落完雨，哇，好大條蚯蚓。咁咧就咧，咁咧就等佢用呢做基肥啦，放喺個底度。因為呢啲發酵咗咧，有好多啲微生物就對啲植物好。咁啊直接應該差唔多，放喺底度做基肥。好啦，咁啊再加啲雞屎肥，咁呢隻比較高鉀嘅，最尾個數字10，即係代表佢嗰個比例，嗰個鉀嘅比例，同埋有55嗰啲其他嗰啲微量元素。咁啊加啲喺之後就加泥啦。咁啊，呢棵係老黃瓜苗，咁啊見開始都開花，而家要將佢移植落去啦。老黃瓜，咁啊同花友買苗嘅，咁可以慳翻啲時間，唔使自己培苗啦。啲根都生得好多啦，咁我哋畫個窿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坐落去。就冚翻埋佢嘅，我之後我先再加多啲泥，等佢生得定咗先。冚實佢，搞掂啦，盤啦。擺喺呢個就搭咗個棚隔離，我一路排開，咁喺呢度等佢遲啲可以扶住呢度上，咁就呢度有個網俾佢行啦。呢度陽光應該幾好嘅，咁跟住個老黃瓜喺度啦，有兩棵辣椒啦。之前種嗰啲三色椒都開始打花。之後我再分享下疏苗嘅心得同埋關於整堆肥嘅片，有興趣嘅朋友記得留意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